撞咗車啦，咁跟住要點樣搞呢？但係你話換個泵把噴下油，你收我2000幾蚊，你真係當我傻嘅咩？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今次環遊塔省嘅影片呢，咁就出晒啦。17日嘅行程呢，就出咗10集，斷斷續續都剪咗我4個幾月咁樣啦。暫時嚟講啦，都應該係最詳細嘅旅行影片咁樣啦。剪好晒所有片啦，咁就咁完咗個 series 呢，又好似好浪費咁樣。咁所以呢，我就整理下我啲旅行 notes 呢。呢個就係我個 plan 啦，超詳盡嘅 plan 啦。就想拍埋今次環遊塔斯系列嘅最後一條片啦，就係同大家分享下我嘅行程咁樣啦。中間點樣行啊？邊啲位 stay 幾多日啊？有啲咩玩啊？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咁樣嘅。因為啦，我有啲活動啦都係冇拍片嘅，又或者影片質素啦冇想像中咁好，所以咧我就有啲活動咧，我係索性成條片都唔出嘅。首先 Tasmania 喺邊度呢？咁我相信大家都唔需要我多講啦。咁就係澳洲東南面嘅一個小島咁樣啦。因為佢係零零四四一個島啦，四面環海咁樣嘅，就唔係同澳洲內陸連接，所以好多人咧都會選擇去坐飛機去 Tasmania 旅遊嘅。咁南邊就有 Hobart， 北邊就有 Launceston， 咁就視乎你想喺邊個位開始就去邊個機場咁樣啦。咁澳洲各地咧都會有直機去 Tasmania 嘅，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太擔心，即係到底喺邊個省搭飛機比較方便啲，咁就唔需要擔心嘅，即係周圍都有好多機都可以去到 Tasmania 嘅。咁我今次咧就因為我想早啲適應個時差，所以我去程咧就係捱眼瞓啦，就搭呢個 overnight flight， 就先去 Melbourne， 跟住先轉機再落去 Hobart 咁樣嘅。咁除咗搭飛機之外啦，咁其實你可以坐船去 Tasmania 嘅。咁呢隻船咧就叫 Spirit of Tasmania， 咁就喺 Melbourne 隔離嗰個鎮 Geelong 度上船啦，就坐到去 Tasmania 最北嘅一個鎮 Devonport 嗰度落船嘅。咁呢隻船咧就可以連人帶車上嘅，咁所以咧你就可以慳翻喺 Tasmania 租車嘅錢咁樣啦。咁即係如果大家本身住喺 Victoria、New South Wales 而同時間有車嘅話咧，咁其實你係可以考慮下呢個 option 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其他省住嘅，又或者 even 你係外國遊客嘅話咧，即係除非你真係好想體驗呢樣嘢啦，如果唔係咧，都建議大家搭翻飛機啦，真係一個最平同最快嘅一個 option 嚟嘅。咁喺 Tasmania 島上啦，公共交通係唔發達嘅，係衰過 Perth 嘅，所以基本上你點都一定要租車㗎啦。即係唔識揸車嘅朋友啦，你就冇辦法，你只可以幫襯 local tour 咁樣啦。咁喺 Hobart 機場啦，好容易揾到各大租車公司嘅 counter 嘅，咁就係你攞行李隔離啦，就一排個咁樣嘅 counter 嘅。咁我今次租車啦，就係經 Klook 去 book Bargain Car Rentals 呢間公司嘅。咁點解我會經 Klook book 呢？咁最主要啦，喺我揾車嘅時候啦，我之前影片講過嘅 Cash Rewards 啦，嗰陣時就同 Klook 有個 partnership promotion， 係做緊20% 嘅 cashback 嘅。咁嗰陣時就見佢咁高 cashback 啦，自己又想揸車揸得舒服少少，咁所以今次旅程呢，我就係租咗一架 SUV 嘅。咁講起租車啦，大家有一點要留意嘅，就係塔省西北邊有條公路就叫做 Western Explorer 公路 C249。咁好多租車公司咧都會明文規定咧，你唔可以揸佢哋啲車去行呢條路嘅，因為呢條路咧係其實沙路嚟嘅。雖然啦，網上好多人話其實呢條路 two-wheel drive 普通私家車都係行到嘅，但係如果你喺嗰度有咩事發生啊、壞車啊、死火等等嗰樣嘢咧，所衍生出嚟嘅費用咧，保險係唔會包你嘅，因為人哋租車公司嘅 rental agreement 入邊係講到明你唔可以揸呢條路嘅。咁你 break 咗呢個 rental agreement 嘅話咧，咁當然保險就係唔會包你任何意外發生嘅費用啦。咁所以大家喺編行程嘅時候咧，就要留意下呢條路咁樣啦。咁搞掂晒所有嘢啦，機票又 book 咗，車又 book 埋啦，就真係開始我哋嘅旅程啦。咁今次嘅旅程啦，我就係 Hobart 做起點同 Hobart 做終點咁樣嘅。一個圈咁樣行嘅。咁第一日啦，就當然喺 Hobart 啦，咁主要係 settle down 我自己同埋適應時差嘅。因為我去嗰陣時啦係夏天嘅月份 ，Tasmania 係比 Perth 快3個鐘頭嘅。咁而呢3個鐘嘅 difference 咧
係足以打亂我嘅 sleeping pattern。咁所以我第一日喺 Hobbit 活動咧都係輕鬆為主嘅。咁我喺 Hobbit 做嘅所有嘢咧，就觀眾朋友可以睇翻我第一集嘅影片啦。咁呢度咧我就唔再詳細多講啦。咁去到第二日啦，朝頭早就喺 Hobbit 行埋個 Salamanca Weekend Market 啦，咁就開始真係移動啦。咁嗰日咧我就去咗呢個叫 Harts Mountains National Park， 咁就距離 Hobbit 唔係太遠嘅。咁我就係行上去呢個叫 Harts Peak 啦。咁呢個 National Park 其實係幾靚嘅，上到山頂個 view 啦都係非常之空曠啦，水潤嗰種靚啦。但係嗰日上去咧真係好大風，係人都企唔穩嗰隻嘅。咁而我覺得呢個 trail 啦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因為我之前喺 WA 啦，即係行山都行得都幾多下嘅。咁以為喺 Tasmania 行山都係可能差唔多啦，咁都係同 WA 咁樣，即係地形比較平坦咁樣嘅。但係實際上係完全兩回事嚟嘅，即係有啲路咧係非常之崎嶇、非常之斜。咁所以呢個 Harts Peak 啦，距離 Hobbit 又唔算遠啦。咁其實我覺得係可以俾你體驗下喺 Tasmania 行山嘅感覺嘅。咁行完山啦，原定行程就係去 Dover stay 一晚啦。咁但係因為 accommodation 佢個 system 出錯嘅問題啦，咁就轉咗去 Port Huron 咁樣嘅。咁呢個鎮附近咧就其實冇乜嘢做嘅，咁所以咧都係早啲跌埋心水。咁第二日咧就入 Bruny Island 咁樣啦。咁 Bruny Island 今次旅程咧就 stay 咗3日2夜。咁其實成個島咧都係幾 family friendly 嘅，我覺得有好多 local 小店啦，大家可以去買下嘢啊，食下嘢，拍下生蠔咁樣啦。又或者中意冒險少少嘅，又可以行下山 ，join 下 river cruise 咁樣都 OK 嘅。成個島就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因為佢由北邊碼頭啦，你揸落去最南嗰個 lighthouse 嗰度咧，其實都要揸1個鐘頭車嘅。咁入得去玩嘅朋友啦，我都建議你預翻 at least 最少3日2夜啦。即係我喺入邊嘅活動啦，基本上都拍晒出嚟㗎啦。觀眾朋友可以睇翻我第2至第3集嘅影片咁樣啦。咁到第5日啦，喺 Bruny Island 完成晒我自己嘅所有活動啦，咁就出翻去 Hobbit 住1晚嘅。咁主要都係買餸啊、補給物資啊、洗下衫咁樣嘅。咁啊同埋喺 Bruny Island 啦，遊完船河我都嘔咗一輪咧。咁都要啲時間 recover 下嘅。咁瞓醒一覺啦，到第6日朝頭早咧去埋 Hobbit 個 Botanical Garden 之後咧，就出發北上去 Ross 啦。咁 Ross 其實嗰陣咧就真係冇乜嘢做嘅，即係大家其實可以唔需要話晨早入去嘅。咁我喺嗰度 stay 一晚嘅主要原因啦，都係因為個日落啦，喺個 Ross Bridge 嗰度啦，飛無人機啦，拍自己旅行片嘅片頭啦，因為真係好靚嘅。咁所以我先喺嗰度 stay 一晚嘅。咁成個灘，如果你話快手嘅話咧，其實1-2個鐘咧，其實你係會行得晒嘅。咁所以如果打算入去嘅朋友咧，其實就可以 around 2點零鐘咁樣3點鐘入到去咧，咁其實都唔會話 miss 咗好多嘅。咁之後啦，我就由 Ross 出發去塔省嘅東邊啦。咁原定行程咧，我就係第7日 stay 喺 Coast Bay， 第8日 stay 喺 Beechenel 咁樣嘅。但係兩個灘咧，真係實在個距離太近啦，揸車都係30分鐘嘅啫。咁我就喺冇改自己 accommodation 嘅情況下咧，我2日都係 Coast Bay 同埋 Beechenel 咁樣 mix 住嚟玩嘅。咁 Coast Bay 咧，其實真係得一個 Freixenet National Park， 係冇其他特別嘢做嘅，輕鬆玩嘅你就可以行去上山就睇個 Wileglass Bay。咁其他嗰啲行山路線咧都係比較 hardcore， 都係比較長、比較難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唔係太 hardcore 嘅話咧，我 in general 我覺得其實喺 Coast Bay stay 一晚咧係已經夠做㗎啦。咁我拍片嗰個 Quad Bike Tour 啦，其實都喺 Coast Bay 嚟嘅。咁佢就永遠都係朝頭早8點鐘開始嘅。咁所以我嘅 plan 啦就係先入去 Coast Bay 瞓一覺先啦，跟住瞓醒就喺 Coast Bay玩埋個 Quad Bike Tour， 我先搬到去 Beechenel 咁樣嘅。咁個 tour 咧就329蚊，就大概玩你4個鐘頭到。咁佢有啲晏晝團嘅，就大概好似唔知玩2個鐘頭到咁上下嘅。但係價錢上咧，佢就其實唔係話真係平好多，所以我會 prefer 我自己俾多少少錢，就真係 fully explore 成個 national park 咁樣咯。咁旅程嘅第8日啦，就上到去 Beechenel 啦。咁呢個地方咧，又係同 Coast Bay 一樣，就係 stay 1日咧，其實我都覺得夠做㗎啦。要玩嘅嘢亦都喺影片入邊拍晒出嚟啦。咁嗰度咧就有間
海鮮餐廳就係食龍蝦生蠔嘅。咁我當日啦就係極度肚餓，咁就嗌咗個龍蝦 set 之餘咧，跟住再拍多打生蠔，咁嗰個 lunch 好似唔知食咗我成90蚊。咁大家可以去試下嘅，嗰間係幾好食嘅。咁 B 場路之後啦，就真係再上 loft 啦，就去到 Launceston 就 stay 咗3日2夜啦。咁我喺 Launceston 冇拍片嘅咧，其實唔係冇拍片嘅，就係話說我去玩咗呢個叫 Treetop Adventures， 就係喺個樹林中間就吊鋼纜飛過去嗰啲咧。咁跟住咧我就掹咗個 GoPro喺個頭盔嗰度。咁但係佢飛個姿勢咧就係要咁樣向後坐嘅，咁所以咧就搞到成程個 GoPro咧就咁樣向住個天空啦。所以咧我就乜都影唔到啦，淨係影到啲樹頂，又影唔到前面嘅風景，淨係影天空咁樣咯。咁初頭諗住呢個活動咧係 separate 一集咁樣就即係剪俾大家睇咁樣嘅，但係都要報廢啦。即係睇翻啲 footage 咧，我真係剪唔落啦。90% 嘅時間都係影天空。咁所以咧，最後呢個 Treetop Adventures 嘅活動啦，我最後好似唔知擺咗2個 shot 喺條 trailer 度咧，咁就算啦。咁同時間啦，喺 Launceston 啦，又係一個補給物資嘅時間，咁就開始上 Cradle Mountain 啦。咁喺 Cradle Mountain 啦，就係 stay 咗4日3夜，亦都係我今次旅程 stay 得最耐嘅一個地方。咁我係旅程嘅第11日上去，咁上到去就大概晏晝2、3點左右。當日啦就簡簡單單就圍住個 Dove Lake行一個圈，咁啊攞埋啲腳架影下相咁樣咧，就結束我旅行嘅第11日啦。咁跟住第12日啦，就成日就行山上去submit噶啦。跟住行完submit之後咧，我隻腳就殘咗啦。咁所以第13日咧，主要就喺山上面 hea。咁晏晝啦，我就 book 咗間酒店間 SPA 嗰度咧就浸下咁樣嘅。咁價錢上都唔平嘅，我 book 咗90分鐘就190蚊。咁但係因為我前一日啦就行完7個半鐘頭山，咁所以我係極度需要呢樣嘢嘅。咁所以就見佢190蚊都唔理啦，照 book 咁樣啦，即係浸下幫自己 relax 下咁樣啦。跟住夜晚啦就去咗 Cradle Mountain 個動物園，Devil's Cradle 嘅，咁就去睇呢個 Tasmanian Devil 嘅 feeding show。咁呢個動物園咧其實就有啲細嘅，同埋佢齋入場費咧都係要大概25蚊。咁所以就咁買飛入去咧，其實就唔係太抵嘅。咁如果你 join 佢任何一個 tour， 好似我嗰個 feeding show 咁樣啦，佢就44蚊。咁但係佢呢個44蚊咧係包埋入場費嘅，咁所以你就可以喺 tour 當日啦，又或者開始之前咧，你就可以順便參觀埋個動物園咁樣啦。咁佢入邊啦，其實都有幾多瀕危物種係其他動物園睇唔到嘅。咁同埋呢個動物園亦都可以睇到 Tasmanian Devil 嘅 BB。咁如果中意睇 Tasmanian Devil 嘅朋友啦，其實我會推薦你嚟呢個動物園睇嘅。咁但係如果你唔打算上 Cradle Mountain 嘅話咧，你可以去翻 Beach Road 嗰個動物園睇咧，都 OK 嘅。嗰個都值得推薦嘅，都睇得幾多 Tasmanian Devil 嘅。咁跟住喺離開 Cradle Mountain 之前啦，就順便 join 埋個 Canyon Tour。咁呢個簡單啲嚟講咧，就係自然嘅水上樂園。你會喺個峽谷入邊跳水啊、上滑梯咁樣嘅，咁係超級好玩，極度推薦大家去試玩一下呢樣嘢。咁我亦都係諗住啦，呢個活動係 separate 一集嘅影片嘅，但係落咗水冇耐啦，GoPro 因為夠電嘅問題啦，就開始死機，開極都開唔到。咁所以咧，咁有趣嘅 moment 咧，就而家只能變成回憶同埋 Instagram 嗰幾幅相咁樣啦。咁呢個 tour 啦就會包你所有嘢嘅，水鞋、wetsuit、頭盔、保暖衣等等。你帶嘅所有嘢咧，就其實淨係得條泳褲、泳衣，同埋一條毛巾抹身咁就得啦。咁但係呢個 tour 啦，對體力要求其實係 OK 大嘅，我覺得，因為你要首先你要孭住一袋 gear 行上山，行咗大概30至40分鐘咁樣，跟住就喺個深山換衫就開始跳水咁樣啦。咁你啲袋咧都係周山擺嘅，你有啲貴重嘢其實我都唔理㗎，我都係啲電話啊、車匙啊嗰啲照擺落個袋度，跟住就周山劈咁樣嘅。咁到你完晒成個 tour 啦，跳晒啲瀑布啦，跳晒啲峽谷啦，咁其實咧你係跳咗落個山腳底度嘅，所以你係要着住成套 wetsuit 行翻上山，行翻去個起點嗰度攞翻自己啲嘢，攞翻自己啲行李咁樣嘅。而呢一個 part 亦都係成個 tour 最辛苦嘅一 part， 我覺得。所以你唔好諗住跳完啦就有人會有旅遊巴車翻你上山，冇㗎，你要自己行翻上去嘅。咁到
所有嘢換好衫之後咧，你又要孭翻呢袋 gear 行翻落山咁樣嘅。咁所以呢個活動都涉及幾多行山嘅路程嘅。咁所以一個 heads up 俾各位有興趣玩嘅朋友，你要有定啲心理準備咁樣啦。咁喺 Cradle Mountain 完晒所有活動啦，跟住就落山啦。咁我就去咗 Tasmania 西邊 Strahan 嗰度過夜嘅。咁喺 Strahan 嗰度啦，你其實可以坐個觀光火車咧，就坐到去 Queenstown 咁樣嘅。咁就有啲類似 Melbourne 嗰個火車咁樣啦，就喺啲樹林中間行咁樣嘅。但係呢個活動咧就過於靜態啦，咁我就冇去玩嘅。咁 Strahan 其實都有其他嘢睇嘅，咁就有一條公路啦，就叫 99 Bends。因為呢條公路咧，你係沿住個山路嚟起嘅，咁所以條路咧就係 S 型，係咁轉，係咁轉，係咁轉。咁就係因為啦，都幾特別啦。咁我亦都拍咗個 drone shot 啦，就放咗喺條 trailer 度嘅。咁同埋有一個位啦，就係叫 Ironblow Lookout。咁呢個位咧就係以前係一個礦場嚟嘅，咁佢就起咗個展望台，咁就你可以一個高空嘅角度位咧去睇晒成個礦場咁樣嘅。咁所以大家可以親身感受下礦場嘅規模啊，佢哋嘅地形到底係有幾巨型咁樣啦。咁但係我自己工作關係啦，即係礦場嘅地形其實都唔算陌生，即係都見過好幾次啦。咁所以我去到啦就冇話好 surprise 嗰隻。咁跟住行程嘅第16、第17日啦，就係去咗 Russell Falls 同埋 Port Arthur 啦。咁呢啲咧影片都拍咗啦。咁所以想睇嘅就睇翻我嘅旅行片啦，就應該係最尾嗰2集。咁所以17日嘅行程咧，大概就係咁樣啦。咁我咁樣玩咗17日啦，最重要就係用咗幾多錢咧？咁我成個 trip 埋單咧就係8650蚊。其實都幾貴㗎，即係澳洲本地玩係唔平㗎，同埋我又唔想話去到窮遊嗰隻咯，即係你當我適當地好啦。但係啦，我租車同 accommodation 啦都係經 cash rewards book 嘅，咁所以我係有大概6至20% 嘅 cashback 翻嚟，咁我咁樣 book 咧都 cashback 咗超過800蚊翻嚟嘅。咁如果唔係嘅話咧，成個 trip 我係會 over 9000蚊嘅。咁最貴啦就當然係住宿啦，同埋租車啦，即係差唔多佔咗我成60% 嘅支出。咁喺 Tasmania 住宿啦，其實就大概 in average 140至150蚊一晚 ，depends 你有幾揀擇啦。可能我自己對住宿嘅要求比較挑剔啦，即係要有廚房，有陣時又要洗下衫咁樣嘅。咁我住得最貴啦，就其實係 Cradle Mountain。咁我就唔係住 Cradle Mountain 入邊嘅，我就係住最近 Cradle Mountain 嘅一個小鎮叫 Moina。咁嗰間酒店咧係非常之靚，360度全山景，落地大玻璃咁樣嘅。咁價錢啦就澳幣460蚊一晚。我人生未試過住咁貴嘅酒店，呢個係我第一次住咁貴嘅酒店。咁可能你會問啦，喂，咁貴咁捨得你都住啊？咁其實應該咁樣講，因為 Cradle Mountain 入邊嘅酒店咧，其實都唔平㗎，都起碼要200幾甚至乎300蚊一晚，仲要呢啲係typical 嘅酒店房係冇廚房嘅。咁你冇廚房啦，咁你就要出邊食啦。當你3餐喺出邊食啦，平均30蚊一餐，咁其實你加埋上去咧條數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啫。咁我呢間酒店啦，有自己嘅廚房啦，有埋 laundry room 俾你用啦，同埋個 view 咁靚，梗係影下相擺上 Instagram 啦。你唔係唔打卡啊嘛？有翻少少相嘅流量，我覺得460蚊一晚都照住啦。咁其他使費啦就真係好因人而異啦。咁都係報下啲 local tour 咁樣嗰啲使費比較多。咁同埋啦，我通常都係自己煮多嘅，我好少出去食嘅。咁所以喺食物上面嘅費用咧，其實我又唔係話使咗好多錢咁樣啦。咁到最後啦，就係撞車啦。咁跟住要點樣搞咧？咁我今次咧就冇幫襯租車公司個保險嘅。咁主要原因就係因為我喺 Klook book 車嗰陣時啦，佢冇一個 option 係俾我 upgrade 我嗰個租車保險嘅。咁所以咧我就自己喺 RAC 啦，就另外買多份 travel insurance 去 cover 租車呢個部分咁樣嘅。咁撞咗車之後啦，咁我就喺機場還車嗰陣時就 report 俾佢聽。咁佢就 email send 張 form 俾我嘅。咁就邊日啊，幾多點啊，喺邊度撞啊，有冇牽涉其他車啊，對方車主資料等等各樣嘢都要填落呢張 form 度嘅。咁呢啲都係即係正常程序啦，咁就冇乜嘢，咁就同平時我哋撞車都係
差唔多嘅啫。咁我今次其實咧都係撞花咗車前面個泵把咁樣嘅，咁其實就唔算話係咩大鑊嘢咁樣嘅，少少嘢嘅啫。但係咧佢俾我張維修單咧，我就真係非常之疑惑啦，真係黑人問號啦。咁我首先俾張單大家睇下先。咁有一樣嘢咧就係叫 Accident Recovery Cost 嘅。咁呢個 item 就係因為架車需要維修啦，租車公司就因為租唔到架車出去嗰個成本嚟嘅。咁架車啦，佢就話整咗3日，咁我就要俾多3日租車錢。咁呢個合理嘅，我亦都冇質疑佢，因為係我嘅意外令到佢租車公司減少咗收入，咁我要承擔呢個 cost， 我覺得係應該嘅。咁到個維修費用啦，租車公司咧就話佢自己部車整咗2000蚊，咁對方咧就係一架2010年 Volkswagen 嘅細車，咁就整咗2300蚊。即係咁樣講，我自認咧對車嘅認識都唔算太高，但係你話換個泵把噴下油，你收我2000幾蚊，你真係當我傻嘅咩？咁所以我係唔排除，即係保險公司咧就同呢啲車房圍威壞咁樣，有車整啊俾你搞啦，即係你想收幾多就收幾多，咁所以張單嚟到咧就係天價2000幾蚊啦。咁即係咁樣講，應該1-2年前啦，咁我喺 Vic Park 都俾人撞過車，咁我嗰次撞咧都係撞後邊個尾咁樣，就即係都係花咗咁樣嘅，我都有 claim 保險嘅。咁嗰次整都係整咗唔知600-700蚊啫嘛，即係咁樣講。你架車又唔係啲什麼 4-wheel drive， 普通一架 SUV， 普通一架爛鬼私家車，咁你整一整前面2000幾蚊，你真係當人傻嘅咩？咁所以，但係你呢啲咧就真係冇得拗噶啦，你拗嚟都嘥氣噶啦，因為佢唔係話求其噏就話整咗2000幾蚊，佢唔係，佢有晒證據俾你，有晒呢個 assessment report 係真係呢個車房話要整咗2000幾蚊。咁所以喺呢啲咁嘅情況下，你一定俾人鋸到一頸血㗎啦！你真係冇得拗㗎啦，俾人剁㗎啦，呢啲擺明。咁所以點解就係要買 travel insurance 啊？無論你係幫襯租車公司嗰份保險，定係你經 third party 公司去買一份保險，你點都要 cover 租車呢個項目咁樣啦。咁我今次自己insurance 嘅墊底費啦，就係100蚊，咁所以佢就先 charge 我呢嚿錢啦，跟住我到最後再claim 翻 insurance， 咁所以咧所有錢都係 claim 翻嚟，咁我淨係要俾呢個墊底費100蚊咁樣嘅。咁啊當自己呢100蚊買啲信用卡積分翻嚟啦，咁無啦啦又多咗幾千分咁樣啦。咁所以一個好重要嘅教訓就係一定要買 travel insurance。咁我今日嘅行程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咁環遊塔斯嘅影片咧就正式畫上句號啦。咁如果大家仲有其他關於 Tasmania 嘅問題啊，即係行程安排上或者景點活動上嘅方面咧，都歡迎大家喺樓下 comment 嗰度話俾我聽，咁我就盡量同大家分享下咁樣啦。咁到最後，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次嘅旅行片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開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拜拜。